Hello， 大家好啊，又係我 Andrew 啊，今日又受到泰國發展商邀請啦，呢個發展商都好大，又係 Origin。之前上個星期我哋去過一個 launch event 啦，今次咧就係去一個全新屋苑嘅樓盤嗰度咧，就睇佢嗰個 gallery。其實呢個屋苑咧就係 low rise 嘅，咁依家最受歡迎啦，因為 low rise 大家都覺得有信心啲啦，同埋唔驚任何咩震動啊，任何嘅情況都唔緊要。況且佢最近嗰個bearing 嗰個Green Line 嘅 BTS 咧，只係200米。喺107呢條巷裏邊咧，其實有好多食肆啦，好多店鋪啦，好多 mini store 啦，所以出入又方便啦，同埋自己日常生活要採購買嘢亦都非常之方便嘅。呢個屋苑咧就啱啱開始就 launch 啦，依家 pre-sale 咧，其實就有特別嘅折扣優惠嘅，同埋佢送晒所有標煙嘅家私同埋係冷氣床梳化各樣嘢嗰個配套都有齊晒嘅，差唔多你淨係又係帶行李咧，你可以直接入住噶啦，只係淨係買翻一個洗衣機或者係有少少其他嘅微波爐你咖啡機咁樣嗰啲電器咧，就已經好齊全噶啦。所以佢呢個屋苑咧就有啲特別嘅，佢有成5隻唔同嘅 layout 啦，係由24.5嘅 square meter 到53嘅 square meter 都有噶。因為依家咧都仲係啱啱開始做樓花嘅時候啦，所以咧佢其實有啲特別嘅單位咧，你可以買2個單位咧，佢可以同你係 connect 咗，係打通咗佢咁樣嘅。所以你就算係一代或者係再加下一代咧，你加埋咧都可以住喺呢個condo 嗰度。尤其是佢有4座啦，有 A、B、C、D 咁樣。但係 A 座咧，佢就留咗俾係啲泰國人，全部都係喺 A 棟，因為 A 棟咧都係近 clubhouse 啦，近佢嗰啲 gym co-working space 咁樣。而 B、C、D 咧，其實B 同 C 咧，佢都嗰個 view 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因為 B 同 C 咧係望到一個 garden 啦，同埋有個泳池嘅。個泳池咧係喺 B 座嘅門口對出嗰度有個gardening。佢哋嘅設計概念咧就係一啲英式 modern luxury。大家如果睇到有啲插圖嘅話咧，可以了解到佢其實呢個賣點咧都係非常之popular 嘅，因為始終係英式嘅 classic啦，佢會擺啲畫擺啲雕塑喺個 lobby 或者喺啲公共地方嗰度喺啲lift lobby 嗰度啦，所以就係會比較嗰個氣氛個 atmosphere 會好好多。但係當然啦，每間屋裏面佢又唔會做好多英式嘅 decoration 啦。呢個show unit 嘅單位咧，最主要係展示咗咧，就有4個單位咧展示咗佢哋裏邊個標煙個家私同埋個格局啦。有啲係有 balcony 但係通常 balcony 你都係擺洗衣機啦，同埋擺 compressor。而2房單位嗰個53個 square meter 咧，其實嗰個 CP 值係最高嘅。同埋依家嗰個開售價咧，其實佢哋都叫低咗噶啦，因為依家嗰個情況個 demand 咧就冇咁大啦。但係同埋依家嗰個樓市嗰個溫度咧，亦都冇咁高。所以如果喺呢個時候買咧，或者係可以同發展商咧可以傾到價錢咧，大家都係可以係 win-win situation 啦。呢個屋苑咧，依家開始喺大約喺11月咧就會係動工噶啦，應該交樓期地就會係喺2028年嘅 Q2 咧就開始可以交樓。大家只係需要交呢個10萬匹嘅泰銖咧，可以做落咗個 booking 咧，跟住咧大約係2年幾之後咧，就可以收樓噶啦。佢有個 lobby 啦，呢個係 gallery 啦，亦都係非常之堂皇華麗咁樣啦。同埋佢依家做緊嘅折扣咧，之後如果佢係動工咗之後咧，呢個價錢咧就會一定係提升噶啦。所以呢個屋苑佢最近咧，其實即係行幾步路咧，已經可以去到Sukhumvit 嗰條路咧，可以上得到去Baring 嘅 BTS 個綠色嘅 yellow 嗰個 Green Line 嗰個 BTS 站嗰度，非常之方便，因為佢係背後咧就係 BITEC 啦展覽中心啦，左右隔離都係有好多國際學校啦，就算你自己唔住嘅話，第陣時放租出去咧，都會有好多學生好多教師同埋好多喺泰國工作嗰個 expat 咧可以同你租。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同埋如果
如果過開嚟泰國嘅時候有需要咧，可以聯絡我哋咧去現場個 gallery 嗰度睇樓。多謝晒，拜拜。